啦，真係啦，開估啦，就係呢一個孫悟空嘅少年期啊，就係呢一個318嘅大獎嘅。咁就前日係啦，咁夜晚黑我就收到料啦，咁就即刻 post 咗喺 YouTube 嘅，就係呢個孫悟空少年期嗰個樣嚟嘅。咁其實我就心諗冇理由㗎，因為其實通常咧嗰個時間咧，佢就係會俾呢啲 clues 我哋啦，係啦，咁就俾我哋去估嘅，咁就估唔到啦，真係今次就真係直接俾呢一個少年期悟空我哋咧，就真係呢一張卡啦，係啦，咁就唔係呢個大魔，冇辦法啦 ，OK， 咁就事不宜遲，就即刻講下呢一張卡啦，係啦，咁呢一張卡嘅對想記咧就係少年篇啦，或者係地球長大嘅戰士類別啦，咁啊氣力值加3啦，咁就生命值咧就200% up 嘅，咁啊攻防170% 嘅，係啦，咁啊如果包含埋呢個少年少女啊，同埋呢一個龍珠追尋者嘅時候咧，咁就3圍再加多50% 嘅，係啦，咁就好 generic 啦，咁就跟翻呢一個10週年大獎咁樣去玩嘅 ，OK 冇問題，咁就跟住咧就講佢被動技能啦，咁啊被動技能咧其實我都覺得幾出色嘅，係啦，咁啊其實之前咧我就未出效果之前啦，我就同大家講話其實可以慳翻嘅，係可以慳錢嘅。但係不過我自己睇完之後咧，其實我自己有少少心思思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如果以我哋一貫嘅做法嘅話，其實呢啲卡咧 UR 卡咧，理論上係唔應該去抽嘅，應該留實去抽 UR 卡嘅，係啦。但係不過就我都要循例講下佢個被動技能同埋點解佢個吸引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咁而家嚟啦。咁咧自己登場嘅時候咧，咁啊參加攻擊中啦，我方以外有呢個少年篇啦，跟住少年少女啦，或者係呢個龍珠追尋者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有呢個登場動畫啦。咁就如果大家有睇佢個動畫嘅話咧，其實真係幾靚嘅。7個回合裏邊咧，就追加發動必殺技咁啊減傷40% up 嘅，係啦，大家冇睇錯係有減傷嘅。OK， 我哋繼續落去啦。咁呢個基本效果就係攻防200% up 啦，減傷再加多20% 嘅。必可追加攻擊啊，且超高機率發動呢個必殺嘅70% up 嘅，係啦。咁就氣力值12以上攻擊嘅時候咧，咁就其實咁樣呢個位就好似唔需要話驚俾人封咗必殺嘅，我就冇得有以下嘅嘢。咁都係幾好嘅。咁啊攻擊力咧就100% up 嘅，咁就有55% 發動你會心啦，22% 咧就迴避對手嘅攻擊嘅，係啦。咁就都驟眼睇落去都 OK 嘅，暫時 OK 嘅。咁啊，受到攻擊嘅時候咧，咁就防禦200% up 嘅。咁每次發動必殺技嘅時候咧，咁呢一張卡嘅攻擊力就會提升50% 啦。咁啊，最多去到200% 嘅，係啦。咁就夾埋嘅話咧，就應該有500% 嘅攻擊力 up 嘅，係啦。呢一張卡，咁就戰鬥中啊，自己發動7次以上必殺技嘅話咧，一張卡有格擋啦，然之後可以追加必殺技嘅。呢一張卡嘅精華所在啊，就唔係淨係呢個位嘅，係啦。咁入邊咧。就其實原來咧喺埋呢一度嘅，咁因為咧佢嗰必殺技咧係攻防 up 啊，咁就係可以無限咁樣去疊加落去啦，係啦。咁再睇翻佢被動技能呢個位啊，就係其實咧你係先唔計我儲咗7次以上必殺技有嗰扎嘢啦。咁呢一張卡其實咧就係有他聲嗱，一開波登場動畫就1次必殺技啦，自己打1次啦，就夾埋2次啦。然之後咧，基本效果咧就超高機率70% 發動必殺技，係啦，咁已經有3次啦。然之後咧，因為呢張卡係速係啊嘛，咁所以咧其實佢係內置咗10% 嘅連擊啦，咁就包埋必殺技嘅。咁我當佢打4下啦，係啦，咁就呢一張卡咧就最好嘅話咧就係4次必殺技嘅。咁即係代表如果我要打7次以上嘅話咧，我好幸運嘅話咧，我只需要2個回合嘅啫，係啦。咁呢2個回合裏邊咧，咁就大家要小心一樣嘢啦，因為呢一張卡係冇格擋嘅 ，OK， 佢只得減傷嘅咋，所以咧嗱，假如佢一開波出現嘅話，就係頭1至3個回合裏邊咧，你一定要擺去落 slot 2。如果咧佢係第2回合出現嘅話，2至4回合咧，你都係要擺去落 slot 2嘅 ，OK。咁係啦，咁點解我要咁樣講咧？即係點解要係話1至3同埋2至4咧？因為佢之後咧就有格擋啦，然之後咧大家睇翻佢嗰個必殺技位啊，係有呢一個疊攻疊防啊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就根據翻佢嗰個攻防咧都會提升下嘅，係啦，咁就我相信都會疊得幾多下，因為你如果打咗2回合裏邊係啦 lucky 嘅話夾埋8次，跟住你呢個被動技能嗰個位咧。係會再追加必殺技，咁即係夾埋係5次啦，咁即係7回合裏邊咧就減咗2次登場嘅話，就可能你得翻1次登場裏邊就可以打5次，係啦，打5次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疊攻疊防嘅添，咁就我個人認為都
唔差嘅呢一張卡喺呢個位睇落去，但係不過就個問題就係在於頭嗰兩 round 啦，登場嗰兩 round 你就唔可以擺落 slot 1咯。咁之後就應該都冇問題㗎，你可以擺佢落去slot 1就得㗎啦，係呢張卡。咁就係點講咧？好考大家睇下擺佢落去嗰個時機啦，係啦，擺佢落去 slot 1嘅時機係啦。咁基本上咧，佢係有呢一個40% 減傷同埋20% 減傷嘅。咁7回合裏邊佢有60% 減傷嘅。咁就第3次登場開始，你就應該都係有60% 減傷，之後就會得翻20%，因為佢7回合裏邊啊嘛，係啦。咁就呢一張卡咧，就應該係符合翻近排超難過嗰一關啦，係啦。因為前期啲 boss 都唔係好似好勁咁啊，係啦。咁就大家可以拎呢一張去試下嘅。咁就點解可以拎呢張卡去試下咧？因為呢一張卡其實係有呢個地球長大嘅戰士啦，跟住就有呢個純殺亞人啦，係啦，呢一紮嘢嘅。咁就如果你揾呢一個10週年大獎嘅話，就要揾孫悟空去帶佢去行咯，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咁其實佢都係少年篇嘅隊長嚟嘅，你都可以帶少年篇嘅角色嘅。但我就真係揾過下，我真係冇乜呢個吸引力啊，擺佢落去。所以咧，我就揾咗呢個地球長大嘅戰士同埋呢個龍珠追尋者啦，就有呢3張嘅大魔啦、布馬啦，同埋呢一個唔飯仔嘅。如果你係少年少女嘅話咧，就有呢一個超3屁孩啦，跟住就有超2唔飯啦，係啦，咁就如此類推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就其實揾呢一紮角色嘅話咧，係比較好嘅。咁係啦，重點嚟啦，如果佢係 slot 呢個頭嗰1至3 turn 或者係2至4 turn 咧，你做唔到 slot 1角色嘅話咧，點算好啊？係啦，咁其實好重要噶嘛。咁其實你係行翻呢一個位嘅話，你係可以揾翻呢一個超3屁孩啦，係啦，又或者你係可以揾呢一個大魔嘅悟空去做呢一個 slot 1角色嘅，係啦，咁就只要你登場咗2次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做翻一個 slot 1角色噶啦，係啦，呢一張卡，咁就應該係咁玩嘅，係啦，理論上。咁當然啦，佢之後就會越疊越勁啦。咁佢都會有呢個500% 嘅攻擊力 up 嘅，咁就都勁嘅。我個人認為係啦。咁好啦，咁咧講得話我其實我就揾咗呢一紮角色啦。咁就係時候要講下組隊個方面啦。其實咧，呢一張新嘅悟空咧，就同舊嗰張悟空咧，其實都差唔多嘅。唯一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冇咗呢個龜波氣功啦。係啊，咁就冇咗龜波氣功嘅啫。同埋就轉翻做呢個近戰能手啦，係啦，咁就咁嘅樣嘅。咁如果我再冧翻落去嘅話咧，就擺落去呢一隊 team 嗰度嘅話咧，大家就可以見到佢哋啲 link 咧就係有以下呢啲嘅，係啦。咁就你問我吸唔吸引咧，我就覺得 OK 嘅 OK。但係不過咧，就即係嗰張卡自己本身係 OK 嘅，但係不過佢哋啲 link 係好差咯。係冇辦法啦，因為你天真嘅話咧，就真係掕到呢一個超3屁孩啦。咁你又會諗喎，如果我砌呢一隊嘅話咧，咁我其實我係有2張孫悟空呢個少年期噶嘛，咁所以我就會擺佢落去 slot 1、slot 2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位即係每個都會登場啦，係啦。咁你就要諗定我揾邊一張卡同呢一個悟空 partner 好啊，係啦，咁就。係啦，咁其實基本上如果係嘅話，咁我都會揾翻唔飯仔嘅，因為唔飯仔佢變咗身之後變呢個笛子魔童嘅話咧，佢都係疊攻疊防啦，係啦，咁就呢一隊咧對我嚟講咧，我個人認為係可以玩到呢個比較長時間嘅呢個關卡啦，係啦，咁如果你短時間嘅話，其實佢係有少少蝕底嘅呢一張卡，因為你係咯，你登場第3個回合嘅話，你先至會發揮到效果。如果你太短，例如啲咩超擊戰啊嗰啲咧，咁你就會發現到其實你4 round 裏邊就會完場噶啦嘛。咁就呢一張卡就唔適合打嗰啲嘅，係啦，係咯。咁就大家覺得抽唔抽咧？咁就我都係嗰句啦。你作為一張 UR 卡嘅話，你之後會中翻嚟嘅。咁如果你而家用咗啲石嘅話咧，咁就到你想抽一張 LR 卡嘅時候咧，又或者有呢個超4大魔悟空嘅話咧，咁你有機會就冇咗啲機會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就可以大家就留翻下啲石都得嘅。咁我個人認為其實逢親呢啲呢啲新嘅 festival 嘅嘢嘅話咧，咁基本上咧最吸引我嘅地方就喺呢個龍石優惠嗰度，係啦，咁就要完啲龍石優惠之後就算啦，係啦，由得佢啦。咁好啦，
我哋講完呢一張悟空之後啊，係啦，我哋要講下啲咩咧？我哋就要講下啦，咁就有新嘅呢一個 Red Song 啦，咁啊少年篇啦，係啦，唔知佢會唔會焗大家去抽呢一張卡先可以過到關咧？係啦，咁其實咧都有另一張卡代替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呢一張悟空啦。呢一張悟空咧就會有新嘅呢一個 ECA 啊，係啦，咁就暫時都未有任何資訊住嘅，咁就大家留意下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重頭戲啦。重頭戲就係咧，上次咧就係得 JP 先有嘅，咁今次咧我哋國際服咧終於都有埋呢一個係啦，呢個特別支援組合啊，係啦，咁就基本上呢一個最正就梗係for 啲 link leveling 嘅一啲豬啦，係啦，咁就126個同埋250幾個啦，咁我睇下佢幾錢啦。如果係呢個200蚊以內嘅話咧，咁我都有機會買嘅。咁就如果100蚊以內咧，我就實買嘅，係啦。咁就如果300至400蚊嘅話咧，就算數啦，係啦。因為其實呢啲嘢自己可以打翻嚟噶嘛。咁同埋如果你有一直買開呢啲一個月裏邊100蚊左右嘅話，其實都有噶啦，係啦。我覺得冇乜必要嘅。如果你真係300幾400蚊嘅話，我都會留翻嚟買石船啦，係啦，唔好搞咁多嘢啦。咁呢一張卡啊，最終評價係啦，呢張卡最終評價咧，就其實佢啲隊友好勁啦，係啦，跟住咧佢啲 link 好渣啦，係啦，咁就本身咧佢自己嗰個內扣咧係唔差嘅，佢嗰個被動技能嗰度，咁佢係可以跌到好高攻同埋好硬淨嘅呢一張卡。但就需要時間咯，係啦，咁啊呢一堆咧就係我以上嘅對呢一張新卡嘅評價啦。咁就抽唔抽咧？我自己可能以示尊重咧，就抽一兩下啦，咁就擺落個 shot 度嘅，係啦，就同上次呢一個大摩比達超3啊，係啦咁一樣嘅。咁好啦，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啊，咁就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